精力，肯定有排都未行。係咯，早過我哋瞓嘅喎，我哋琴日都2點幾先瞓。係喎，即係佢哋今日行得咁慢，有排都未行。今日嘅行程就幾日啦？今日嘅行程嘅今日係9號，已經係第8日啦。我哋而家呢就落船啦。咁今朝呢，我就嚴重犯錯，我唔記得校鬧鐘，所以全村人等我一個，搞到而家冚世界咁多人。咁我係遲咗足足45分鐘。跟住媽咪呢，媽咪 you feel exciting？ OK， bye。You are my destiny. You are my destiny. 媽咪。喂，hello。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啦，嚟到呢度就係一個咩啊？媽咪呢個係咩啊 ？Camera Hill。Camera Hill。Camera Hill。咁咧就買咗一個濟州嘅橙汁5000蚊，咁啊用晒肉啲錢噶啦，幾乎就。阿玉俾咗幾皮嘢我。好耐冇叫我唱好耐幣嘅，好耐冇講啦，晏咗下些咗。晏咗下聲我喲。哋嚟韓國嗰集學咗呢個都嚟咗啦，不過我哋今次嚟釜山係啦同埋濟州噶。 ，Let's go 花園啦！你頭先唔一早叫我攞嚟嘅，時啲成日都好啦。呢隻咧就係我隻狗啦，多利多利，晏咗下聲喲，晏咗下聲喲。OK，喂，好乖啊！嗰度咁真啱啲㗎。 감사합니다。 買咗個雞肉串啊，喺一個景點嘅出邊，我都唔知而家睇呢個咩景點，唔知好唔好食？未入去唔辣嘅，聞下先。最緊要唔辣。
媽咪好想食喎，俾佢食先係咪啊？未影相喎。團鴨食雞肉喺串，韓國濟州，睇啲好食啊！個人唔好咁串。等一陣，等一陣 ，fish ray，我實俾你咁大條，唔使驚冇得食。我一定俾你咁大條，不過咧，你翻嚟啦，翻嚟啦，我未冚側邊咬嘅，咬唔到少少。唔緊要，褪咗出嚟先咬，好食啊係嘛？好食好味，佢有雞皮啊！啱晒你啊！我而家咧嚟到濟州島第二個景點啦，頭先係睇花，而家係睇石，睇完花就睇石。喂，呢一個位原來好靚嘅喎，佢呢啲係咧天然嘅岩石啦，咁樣咧見唔見到咧？喂，呢度睇個 view 其實原來好靚嘅喎，係咪要帶媽咪行過嚟睇好啲喎？你見唔見到啊？好靚喎 ，this way。咁咧？要去個最 best view 去睇咧，就要去塞開啲人群啦，咁樣佢先可以睇到啊！嗱呢度見唔見到啊？就好靚，係啦，即係玩呢啲就咁樣咯。好，嚟到呢個濟州虎山啊！呢度咧後邊咧就係一個相對一個景點嚟啦，一啲好似被海水侵蝕過，唔知火山定海水侵蝕。而家咧，我哋落船啦，咁喺濟州咧就食我哋嘅呢個燒豬啦。Hello, everybody here. Everybody video. Sally Chan, you want video? Over here, quick. 冇人理你啊，所以咧就係咁噶啦。Chili. OK， 冇人理你噶啦。OK， 好。你想講咩啊？好期待啊！好期待啊！食嘢啦！嗌咗黑死咗。跟住試一隻手指公。
kimchi，哈哈哈哈，kimchi，哈哈，spicy，食辣嘅。哇！你唔太辣嘅喎，我辣到傷晒你啦。Nice kimchi， nice。好辣，kimchi。好啦，我哋而家咧嚟緊呢個景點咧，就係歐內市場咁上下噶。即係唔係牛奶市場？唔係唔係，咁樣咧即係行街嘅，即係啦，睇啲精品啊咁樣啦。嘅路程咧就係20分鐘，咁我預我哋5點翻到碼頭就屬於 OK 啦。咁所以睇下我哋會唔會即係我哋早出嚟嘅就好多個景點咁咯。即係如果，所以我哋可能睇下行到幾多點咁啦。OK，my family all the back，say hi。OK，拜拜。咁我哋而家咧就行街，就見到好多橙色嘅嘢啦。咁啊，好 colourful 啊，係咪啊？係啊，好交流部。但係咧，仲有好多嘢食嘅喎。有濟州族嘅肥豬肉啦，跟住有啲包點啊咁樣。仲有啲橙色嘅，仲有其他嘢，仲有啲西瓜，西瓜汁，好得意啊！即係咁細個揸出嚟。係啦，咁我哋其實一陣頭先都見到啲刺身嘅物體嚟食，然之後我哋會搣翻媽咪咧。呢邊係食嘢嘅喎，係咪啊？係啊係啊。OK。 係。試下先。Wonderful, yummy. OK, bye. 橙係好食好多嘅， OK, 因為嘅話 very juicy. 如果本身係硬， OK, 同埋帶啲酸， OK, 但係都係 fresh 嘅， yeah. 咁好食嘅呢個賣俾我。啊哈。係啊，你咪 appreciate 客家啲嘢，生日快樂。 Yeah, correct. I'm very hungry. 这就全面一点了哦。慢慢的 cake. 哦，慢慢吃。 Oh, thank you. Yummy. You? 呢個濟州 Yummy. Hello，嗱，而家咧我哋就喺我哋個郵輪對住嗰個海邊嗰度，嗰架咧就我哋架船啦。
海洋光譜號係啦，咁樣咧我哋咧睇埋一個海景啦，咁咧就會翻去噶啦。OK，發環洞都周圍嘅。呢個發環就環境個環，洞就知道啦。咁我哋而家喺呢個濟州啊，呢幾個鐘頭咧就圓滿結束啦。我哋而家翻上船就等食飯啦。見到大家都好攰，媽咪行得好快，應該係急嘅海洋光譜號啦嘅正面，咁啊非常之開心。我哋而家咧就上船啦，拜拜。我哋就玩咗幾個鐘咧，就翻去預備食飯啦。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有第二個行程去呢個邊度啊？釜山釜山，冇錯啦。好，交翻俾阿trọng，走啦。 close up。使唔使俾個咪嚟啊？跟住有陳詠儀啊，選擇一個好好嘅ocean table。個蘑菇燴飯，喂，佢個賣相非常好，我而家試啦。你個蘑菇飯都好食啊！其實我食完嗰個牛排已經超級勁飽，都要試少少嘅，係咪？任叫嘅嘢，梗係食多啲嘢㗎啦，係咪？但係頭先個牛排係嗰個 full set 嘅牛排嚟嘅喎。好食，好開心啊！係啊，今日好開心啊，因為食得好愉快啊！多謝陳詠儀 book 個咁靚嘅 table， 有 ocean view 㗎，跟住呢又冇 time limit 咁樣，所以好開心啊！係啊，同埋啲 service 好 Thank you 陳詠儀咁呢一個係 get free 啦，super free 啦。咁我哋個 waiter 叫咩話 Tida 係啦，即係有一個good 嘅 experience dinner 俾我哋啦。係啦，yeah，great， ，Thank you，拜拜。